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華仔。今日咧同大家都係介紹呢款插卡手錶。呢款插卡手錶有咩特別嘅呢？好，我哋而家嚟睇睇。而家市面上好多插卡手錶嘅痛點就係電池續航唔得，仲有一個咧就係佢信號唔好。第三個咧就係佢屏幕太卡。呢塊而家我攞住手用呢塊手錶呢，佢嘅電池續航能力係普通華強北手錶嘅2倍，即係呢，人哋嘅手錶如果連續睇視頻、連續玩嘅話呢，係1個幾鐘，呢塊手錶呢，就係佢嘅雙倍，就係2個幾鐘。好，我哋而家睇睇佢屏幕嘅反應。呢塊手錶呢，係經過我嘅挑選。呢個係華強北嘅頂配版，仲有一款係中配版，但係咧中配版嘅配置咧係 LCD 嘅屏幕，即係咧佢嘅屏幕嘅幀率咧係30幀，但係咧唔夠流暢。我而家手上呢塊咧係 OLED 嘅螢幕，所以價錢上就貴啲，同埋咧佢嘅流暢度啊、速度嗰啲嘅超級快。好，我哋而家嚟睇睇佢嘅所有 APP。而家我手上呢塊手錶呢係插卡版，即係呢，你可以當佢係一部手機一樣嘅，你出門唔帶手機都 OK 嘅，唔使帶手機，有塊手錶呢，你可以睇到信息啊，接得到電話啊，可以發到微信啊，睇到視頻啊，都係 OK 嘅。有瀏覽器，有電話，有心率、血壓。血壓嗰啲咧就唔準㗎啦，就呢啲手錶血壓肯定唔準嘅，所以唔使睇啦。語音助手、微信、支付寶、音樂、應用商店、抖音、應用寶。好多人問插卡手錶係咪一定要插卡呀？連藍牙得唔得啊？好，我哋而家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買華強北普通嗰啲插卡手錶係。佢係只能插卡，連唔到藍牙，即係咧綁定唔到你嘅手機。呢塊錶就唔同啦，呢塊錶咧佢係雙系統嘅，既可以綁定呢個藍牙，又可以插卡獨立，同連 WiFi 都 OK 嘅。而家我哋嚟連下 WiFi， 揾到佢嘅設定 MFC 呢個功能都有㗎，即係咧你平時啊開下門啊，小區嗰啲智能門鎖需要用到卡片開嘅呢個咧。都可以去錄入你嘅門鎖信息，就可以用到呢個 MFC 啦。而家我哋揾到設定，連個 WiFi， 聯動到藍牙、聲音、密碼鎖、儲存。呢度寫住256G，我話俾你知，其實呢啲儲存呢。無論係256、128、512再1TB，全部都係假嘅。華強北嘅插卡手錶咧，目前嚟講頂配嘅只有4+32G，即係咧4G 運行內存，32G 儲存就係佢嘅頂配版噶啦。作為一個手錶嚟講，32G 嘅話咧，完全夠用。呢個寫住256咧，其實係虛標嘅。我哋有咩嘢就講咩嘢，係幾多 G 就講幾多 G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連下呢個 WiFi， 呢啲鍵盤嘅反應都係好快嘅，好容易撳，因為佢嘅螢幕呢係比較大嘅。連咗 WiFi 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正常嘅睇視頻啊，用微信啊。都冇問題嘅，而且咧佢嘅呢個喇叭聲音夠大，聲音真係好大，聽唔聽得到？我哋而家呢個距離嘅話咧，聽呢個聲音都係好清楚嘅，有流暢。高配版嘅就係勁，而且咧如果你買嘅話咧，配埋呢個錶帶。出門嘅話戴上去非常方便嘅，一隻手就可以戴嘅。呢個錶有2個顏色，
一個係我手上呢個黑色，仲有一個銀色。顏色係邊個顏色呢？我而家攞俾你睇睇。顏色呢就係呢個銀，就係呢個顏色。好啦，今日嘅手錶呢就介紹到呢度。多謝大家！如果你鍾意呢塊手錶嘅話呢，你可以俾華仔點個訂閱，同埋呢添加下華仔嘅微信，華仔嘅微信喺呢度可以添加下。OK， 多謝大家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